迎大家收睇八字天論咁節目咧，繼續有我 Amy 啦，仲有為大家解開呢個八字密碼嘅唐中信師傅咧，喺度同大家咧講呢一個八字嘅命理㗎。嗱，相信咧大家都記得早前咧就發生咗一個新聞啦，就係一單嘅墜機嘅意外。咁一名咧德國嘅副機師咧，佢就因為咧懷疑係患有呢個情緒病啦，刻意令到載有150人嘅客機墜落嘅喎。咁呢一件事嘅發生咧，當然我哋冇人知道真正背後嘅原因嘅，但係就令到好多人咧關心究竟咧有邊啲人有隱藏嘅情緒病嘅問題，又或者思想上邊係比較偏激嘅。所以今集咧八字天論我哋就會教大家咧利用即係八字啦去睇下有冇一啲人咧潛在咧有呢一個情緒病嘅問題啦，咁可以早啲咧幫助佢預防呢一個病嘅發生嘅。不過咁師傅啊，即係其實人嘅思想咧即係好複雜嘅嘛內在，咁就可能咧就唔能夠好似之前我哋嘅集數講嘅，即係類似橫財啊感情，淨係睇邊一柱或者邊一粒變通星咁就可以知道一個人有冇呢一個情緒病。咁其實可以點樣喺個八字上邊睇到有邊啲人有大嘅機會容易出現情緒嘅問題咧？有嘅嗱，即係 Amy 都講啦，唔係單方面啦，咁有幾方面影響我哋嗰個成長一個過程啊，思想嘅一個即係唔係一出世就有情緒病噶嘛，係咪？有好多原因。咁當然咧，佢嗰個出世嘅八字個底，我哋睇到啲啦，已經係嘛？咁又有遺傳啊嘛，係嘛？咁啊受教育啦，父母對佢影響啦，係嘛？咁啊親友啦等等啦，真係好複雜㗎。咁而喺嗰個即係命底上邊有啲咩嘢嘅狀態咧，係容易出事啦嚇，唔好理佢係因為乜嘢事先啦。總之就遇到啲一啲嘅環境嘅變遷，令到佢突然之間係引發一啲嘅內在嘅嘢爆發咁樣樣啊嚇。咁係有幾種嘅嚇。咁我哋可以逐樣同大家介紹嘅嚇。咁首先咧就係即係嗰個四柱咧，就係一種叫做天地交戰嘅狀況。天地交戰。咁但係點為之天地交戰？係啦，天地交戰咧，我哋其實都即係觀眾們都學過，不過我哋重溫啦，係啦，即係咁樣。咁我哋四柱啊嘛，係嘛？咁如果你四柱都天地交戰，咁就一定係有問題㗎啦嚇。咁譬如我哋咩叫交戰咧？天干同地支嘅星係打交啫嘛。嗱，譬如雙官、黑官啦，係嘛？上邊下邊都得㗎。我舉例嘅啫。咁啊財啊坐比啦，係咪啊？咁又係黑咯喎，比黑財噶嘛。咁啊日柱咧就坐煞咁，咁啊煞就黑比啊嘛，日主係比嚟噶嘛，係嘛咁樣樣係我嚟嘅。咁呢個咧就係嗱，咁三柱夠噶啦。咁如果四柱都係咧，咁就更加嗰個嚴重程度就非常之緊要，絕對咧係一定係即係會有事睇，然後就即係嗱炸彈係一個炸彈，咁都要有個引爆嘅時間嘅嘛，咁要慢慢問咯。呢啲就係一種比較係容易即係睇到嘅即係命局。四柱有三柱以上天地交戰咁天干黑地支，地支黑天干都得嘅。總之係打交，天干同地支咁就係㗎啦，就容易出現情緒病。好啦，呢個係第一種啫喎。咁第二種又有邊種八字嘅情況？第二種咧可能就少講啲嘅咁一叫做咧就係命局咧就係叫回黑嘅狀態嚇。咁回黑咩叫回黑咧咁？即係回即係翻轉頭咁解嚇。咁其實咧就係個概念即係命局得三種星嘅啫。嗱，日主就唔計啊。咁呢度咧就係即係我哋填咗啲窿窿先啦，唔好理佢。即係一定係得三種嘅變通星嘅主星。譬如係比劫咁，或者呢個係劫啦，係嘛？嗱，官殺相食，好啦，咁就係得相食同類噶嘛，一種官殺一類，比劫一類，咪三類咯。咁而呢三類星嘅關係係咁嘅，咁殺就克定克比劫噶嘛，冇錯。好啦，咁而比劫咧就唔係就咁俾你克嘅。如果冇相食，咁佢咪就係俾你克咯。但我有相食咧，佢就會你嚟蝦我啊，我去揾人，我生翻相食，克翻你咯。嗱，呢種又叫回克。咁如果係出諸於命局啦，即係成之命，係咁嘅時候咧，咁亦都係容易係有呢一種嘅即係回克，就係即係混亂啊，諗唔掂。咁諗唔掂有某一樣嘢激發起嘅佢嗰個情緒嗰陣時，佢又唔知自己做乜咁。咁當然做一啲嘅唔好嘅嘢出嚟啦，因為唔平和啊嘛。打交唔知打交喎，你打我，我唔憤氣，係咪啊？我揾人同你打翻，咁你咪混戰咯，變咗就咁樣樣，就叫回克嘅命理上係咁樣叫。呢種係第二種啦。咁第三種有邊種嘅情況係容易
有呢個情緒病嘅八字？咁當然啦，就係即係多沖刑啦，係嘛？咁即係天干就冇刑嘅，得沖嘅啫，係嘛？咁地支咧就係有沖刑啦嚇。譬如咩叫沖刑啊？咁辰戌沖啦，係咪？嗱咁你另外呢一邊咧，譬如即係盡啲啦嚇，咁卯酉又沖啦！哇！咁你即係得4個地支都喐晒啦，係嘛？咁或者係即係呢個即係有刑啊嗰啲，譬如三辰自刑啊咁嗰啲都係嘅嚇。咁因為刑咧自刑咧就自尋煩惱啊嘛，又得嚇咁樣沖刑又得咁樣，都係一啲即係內心矛盾，因為地支係內心世界嚟噶嘛。好啦，咪已經3種咯喎，但係仲有幾種？仲有一種咧就都好常嘅，就即係身旺嘅朋友咧就要留意啦。咁我哋叫做身旺印重，因為身旺印重咧好容易睇唔開啦，睇唔開積埋一段時間就會抑鬱啦。咁問題咩叫重咧？咁當然啦，你如果係印星唔理正印偏印都得嘅嚇。咁你要透干啦，係咪啊？咁其實已經重噶啦。咁你話我唔喺月令嘅我唔喺月令透干，我喺日支又重咁如果你有2個更加重啦，係嘛？嗱，譬如我哋有2條筋，咁亦都係重嘅。咁一定要知道咩叫重咁透干通筋，筋越多就越重越重嘅印咧，就嗰個抑鬱嘅程度就越大。咁至於幾時爆咧，咁要配合其他嘢啦，當然。但個命底就係叫做身旺印重，都要好留意嘅嚇。身旺就印重啊，咁身弱又係點樣？身弱咧就會傷食重，咁但係傷食重咧可以係病，但係嗰種病咧同印唔同。咁病好多，譬如做手術啦，其他身體嘅即係機能嘅問題都可以病，唔一定係抑鬱。但係身旺印重抑鬱嘅機會咧就係好大好大嘅有少少唔同。即係要有解救先得㗎。如果冇解救嘅話咧，就好容易出事咯。仲有咧，最後一種我哋都成日都講到呢一樣嘢喺八字上面都係非常之唔好嘅嘢。係啦，咁大家其實都聽過嘅，傷官見官為禍百官。呢個就已經唔分身旺弱都會有，唔使分身旺弱㗎啦嚇。身旺弱就係決定佢係喜神定忌神。但你如果係喜神就喜神打喜神，係忌神係忌神打忌神，其實有咩叫好唔好咧？係咪啊？咁有錢嘅又會抑鬱㗎嘛，冇錢都會抑鬱㗎，唔話規定話要窮人先會抑鬱㗎嗱，呢個大家又要即係清晰。咁傷官見官咧，你可以喺天干傷官見官咁又得咁呢個就明顯嘅。咁亦都可以譬如食神制煞咁樣食煞同處或者呢度即係呢個係傷咁樣又得嘅咁淨係天干又得咁如果淨係地支咧就都得，但係即係如果透上天干咧，嗰個行為嘅表現出嚟咧，就會即係俾人知道佢真係有啲事咁樣咯即係但係如果有通關就唔會咁有通關就梗唔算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一睇到有呢啲，譬如傷官見官咁我哋即刻睇，咁有冇財咧？咁如果有財咁就冇事啦，唔等於唔發生事，不過會輕可以解決，起碼唔會好似你講嗰個新聞咁大件事啦咁又輕又重㗎嘛，咁即係有冇得救咯？要睇。好啦，但係頭先講緊即係有6種啦已經，咁但係亦都有一啲，正如頭先講過嗰個機師，可能佢都係比較隱性啲，啲人唔發現，即係佢自己知喎，但係佢周圍啲人唔發現，咁會唔會有一啲即係都可以睇到有一啲嘅八字就係其實咧佢都係比較上唔會顯露出嚟，但係其實個人都係好偏激㗎啦。你所講嘅咧，應該就係表面出嚟咧，就好似平和好先生冇乜嘢咁樣，冇乜嘢隨和咁但係咧，其實原來咧佢內心世界咧，哇喺即係好似浪濤翻湧咁刺激，不過你唔知啫咁。咁嗱呢個咧就易理解嘅，睇到嘅，因為我哋係用一棵完整嘅樹嘅概念嚟形容噶嘛，有4棵樹噶嘛，我哋就係4柱。咁你出嚟睇到嘅就叫做透干嘅，天干就睇到嘅。咁收埋嘅咪地支咯。咁即係話我哋正話講嗰種嘅，譬如回克沖刑咁天干係冇嘢嘅。好平和嘅咁甚至咧就譬如即係睇地支嗱，我哋講嚴重啦，嚴重呢個就大家都識睇啦，寅申巳3刑係咪？咁3刑咧就係一個嘅即係已經係擺喺度咧，就係嗰個思想係即係好固執好主觀咁樣，咁容易傾埋一邊啦。當然，咁如果你譬如加埋個害字啦，係嘛？嗱咁天干可以係咩嘅喎？好平和嘅喎，係嘛？冇沖啦，冇合啦，冇刑添啊，天干係咪啊？咁你睇唔到啊？咁又唔會話3個克1個又唔會即係譬如夾庚咁又唔會嘅。咁呢啲就係已經係嘅。咁仲有咧，如果刑啦，除咗寅申巳，大家一定要留意啦，就係譬如午咁夾5有5啦，我哋唔要寅申巳咁呢啲係刑啦咁樣5咁呢啲咧
呢啲重大劑。哦，點解嘅？嗱，因為刑可以係人，即係人哋刺激你啊，或者係人哋做錯事，你即係你就衰啦，係咪？或者會有意外咧。咁但係如果係55咧，話明自認係自尋煩惱之長喎。咁你要自己過唔到自己嘅關，而做一啲行為出嚟嚇傷害自己、傷害人哋嘅，咁自認嘅機會其實係比較大。即係而且你仲要3個喎，係嘛？咁變咗就係將嗰個程度咧，就升到3刑嗰種嘅程度，仲係要自己攞嚟嘅。咁就大家要留意幾個地支啦，午啦、酉啦、亥啦，同埋辰嘅，咁就要自己即係睇睇啦。嗱，啱啱講呢個就收埋啦，咁表現晒出嚟啦。表現晒出嚟，咁你就天干又見到啦。嗱，我日主月申都衝啦，係嘛？或者有啲直情兩邊衝嘅，咁咪更加嚴重啦嚇。咁即係你一個衝一個，就有即係睇到啦。再衝下添就點啊？咁即係將佢嗰個程度咧就係升級誇大啲行為咧就係俾人哋睇到好顯而易見啦。好顯而易見到，都係唔好撩佢啦，或者唔好惹佢啦。一陣間咧好似個炸彈咁，即係費事即係就去引爆佢啦咁。即係直情點都知道你係炸彈啊嘛，係嘛？咁正話嗰啲喺地支咧，人哋未必知道你係嘅喎嚇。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分別嚟嘅。咁我呢個地支都有啦，係咪？丑未3刑啦，又一樣啦。正話講嗰啲咁如果呢個係月嘅話，配酉啦，酉咁都得㗎。咁啊要留意咯。嗱，之前嘅集數我都提過咧，日主咧都會有性格上面嘅分別，又會唔會都有影響咧？咁如果係我哋今日嘅主題係講即係容易有即係偏激咧，咁多數咧就我哋留意下嗰個丁火日主啦，辛金日主啦，你發覺啲陰日主啊，咁呢兩個日主咧就係容易會即係傾向嗰邊偏激啲嘅。係啦。好啦嘛，但係頭先我哋一開始有講過啦，就算有咁嘅命造嘅特徵都好，都要有陣時係個大運同流年會引發呢樣嘢出嚟。係啊，咁我哋又點樣去睇咧？即係你個炸彈嚟㗎啦，明知個炸彈幾時引爆咧？係啦，或者唔爆。係啦，或者唔爆，咁你知道幾時爆你就令到佢唔爆啦嘛，係嘛咁樣。咁我哋咧用個實例咧同大家可以講解下嘅。咁嗱呢個實例咧我哋睇到啦嚇，咁即係出事啦嚇，即係影響別人啦，影響社會啊。咁就佢係新日主啦，我哋就講啦，即係新日主啦，就係我哋要留意嗰啲日主啦。咁衝啊，月申衝。咁兩個衝過去已經好唔穩定㗎啦，已經唔穩定，即係話包括行為啊、思想啊各方面都係。咁但係咧，佢呢個咧，咁佢又唔係好交戰喎，得兩處交戰嘅啫。嗱，就係財破印嚇。咁呢個唔交戰嘅。你話有3處以上㗎嘛，係嘛？咁但係問題咧，最麻煩咧就係佢行到咧呢個運啦，呢個大運啦壬戌冇錯啦。咁咧就係戌丑未3刑啦。我哋話即係好似人哋即係叫烏咁樣嗱，擺定2個字。唔認嘅喎，即係呢個大運呢10年佢都唔開心啦。係啦，咁問題就係咁，你10年咁長係嘛？咁你就會有時間去引爆佢啊！咁譬如你行到07年，咁你又幾醜咯喎，又嚟咯喎，嗱兩丑衝未啊亥又刑啊等等，咁呢個咧就大家要留意啦。仲好似有回克添喎。係啊，Amy 好聰明啊！嗱，咁我哋呢個八字咧就得3種星嘅啫，雙食一種，財一種，同埋印一種。而佢嘅關係就係咩咧？印係克雙食嘅。雙食生財克翻印，就唔需要太拜位噶啦。總之得3種，冇第二啲啦，咁就回克，咁加埋就出事啦。好，呢個時候咧，休息一陣啦，轉頭翻嚟同大家介紹啦，就係一啲思想比較特別嘅命造，轉頭見。翻嚟節目八字天論啦，咁上一節就同大家介紹過啦，思想比較偏激嘅人啦，命造有啲咩嘅特點啦。咁其實咧，思想特別嘅人同思想偏激嘅人咧，可能只差一線喎，但係就因為呢一線咧，令到佢睇嘢角度唔同咗，就相反地，思想特別嘅人咧，可能會成為一啲即係特別嘅人物，好似哲學家啊、思想家咁喎，係咪咁樣咧，師傅？係啊，你分析得好好啊！咁嗰一線咧，咁爭咩咧？咁都有得睇嘅嚇，咁即係我哋話，即係天才同白痴其實都係就係爭條界啊！嗰一線咧就真係爭天共地啦，係嘛？咁喺嗰個命理上咧，我哋都有得睇嘅嚇。譬如你講到啊，佢思想咁特別，去成到要成哲學家、思想家咁呢啲，即係要佢係即係唔係普通聰明咁簡單啦，好聰明，好中意用腦嘅，即係唔係話淨係有喜神咁簡單啦，而係揾一個特別嘅一個專係愛嚟俾佢去鑽研，能夠做到呢啲家嘅嗰個
即係星係嘛？咁呢個揾星體。咁原來咧我哋咧就係即係新約啦，新約咧就我哋有正印有偏印啦，都係喜神啦，我哋知道。咁咧就用偏印嘅。哦，即係仲要特別指到明係偏印啊嘛。佢諗嘅嘢同普通人唔同啊嘛。咁即係有唔同嘅角度噶嘛。啲普通人睇到嘅嘢，佢睇得遠過你好多噶嘛，係咪？咁就所以變咗就佢先至有機會成為思想家、哲學家啦。如果唔係就成為唔到啦。咁仲有咧，偏印係咩咧？要係喜神。係啦。咁當然一定要即係透干通根啦。嗱，地支係咩唔緊要喎，係天干嗰粒。哦，一定要係天干。係啦，即係你要成家啊嘛，要人哋知噶嘛，為世所認識噶嘛，咁一定要透干嘅。咁就如果你係正印喺天干，偏印喺地支咧，又唔同晒㗎啦。咁所以大家要明白。咁如果係身弱嘅話咧，咁嗱呢個身弱啦，咁如果身旺係點咧？咁身旺咧就要用咧就係即係偏星啊，偏星就係食啦。咁一樣啦，咁就即係嗰個即係智慧啊嚇，咁咧就傾向咧思想嚇，咁即係我哋要做思想家啊嘛，係嘛？咁啊傷官咧就比較係聰明外露，就未必成為思想家嘅嚇，咁就所以用食嚇，咁一樣啦，就要即係傷或者食喺地支都得㗎啦。嗱，咁但係咧就其實咧要成家仲要求高多一線嘅，嗰時咧就最好就咩咧？嗱，佢哋要喜神啦。而地支做咧成雙局啊，或者半雙局啊。如果印就半印局啦，半啦。如果成咗成個印局啊，好難弱嘅嚇，即係你成局好強啊嘛。咁有局，咁嗰啲局咧即係話喜神有局做根，而嗰粒喜神就係令你哋個思想咧就係即係能夠有即係脫穎而出啊，咁超脫嘅啊，同普通人諗嘅嘢唔同嘅咁就有機會成為你講嘅嗰啲哲學家、思想家啦。咁但係嗱，我哋即係哲學家、思想家都要由即係可能由細已經讀書好叻，咁又使唔使睇埋啲即係細個嘅運咁樣咧？咁通常咧嗱即係你太遲咧就唔得㗎啦嚇，咁你要早嘅。咁早咧就係第一柱、第二柱啦嚇，最多第三柱係大運啊，第一柱係幼運啦。咁啊有啲人第一柱未必開竅嘅嚇，都係即係未知嘅、未成形嘅。咁啊第二柱咧開始咧就你即係睇到佢個走勢嘅，知道佢嗰個即係趨向，究竟佢係咪？人哋中意即係嗰啲佢又唔中意嘅，中意埋啲即係同普通人一啲都唔同嘅嗰啲咧咁已經有個趨勢。咁當然啦，要行喜神運啦。嗱，譬如我哋正話講用偏印啊嘛，咁你咪行翻印運咯，最好行偏印運啦，就咁行翻印運都得啊，因為以命底為主。咁你就即係讀書又特別吸收啦，係嘛？咁不過你揀個科特別啫，係咪先？咁你要做到嘅。咁即係身弱就係行印運啦，讀到書啦，身旺咪行翻雙食運啦。咁變咗你就喺嗰個即係形成我哋嗰個個性，形成我哋嗰個人生個價值觀嗰個階段啦，就係有運啊，第一柱、第二柱嘅大運就特別緊要啦。咁如果嗰兩柱唔係喜神運咧，行翻衰運嘅話咧就唔得噶啦。可能扼殺咗佢嗰個即係原本嗰個基礎，分鐘就即係我哋正話講一線之隔嗰啲咧咁，所以就好即係好講求呢樣嘢要配合。嗱，思想特別咧，就可能咧即係可以都要識諗好多嘢咁，但係都唔代表佢會成名咁，或者係人都識佢咁樣。咁有可唔可以即係睇一啲嘅歲運去睇到呢個人有冇機會成名咁樣咧？嗱，我舉個簡單啲嘅例啦，譬如我哋講嗰個雙食咁係嘛，譬如食神喺條命底裏邊啦。係。咁即係唔理男女啦嚇，咁就或者成雙局咁樣樣啊，半雙局咁樣樣啊。咁喜神咯喎，好啦，咁你讀書第二柱大運就行雙食運啦，跟住嗱食神運到雙運啦，10年噶嘛係嘛？係啦，跟住咧就行財啦，即係如果順行嘅話，咁啊行財啦，行完正財行偏財啦，或者行完偏財行正財都冇所謂啦。咁你讀書嗰陣時就已經讀緊書就已經俾人哋即係認識啦，可能已經揚名啦。因為雙食亦都代表名譽嘅。係啊，或者俾人哋去即係羅致咗啦，係嘛？或者你唔俾人羅致啦，如果你要做啲特別嘅話，咁然後咧你要即係成咗名，跟住就見財啦嘛。雙食見財就係錢啦。咁即係話你為世所用，咁有一定嗰個社會嘅價值係嘛？名氣先名後利，咁咪可以好順咯。嗱，最中意呢啲㗎啦。嗱，你咩家都得㗎啦。即係都唔使憂噶啦，已經。咁身弱嘅朋友又行咩運可以成名咧？咁你印啊嘛，印啊，梗係要咩咧？印
印見比啦，比係錢啊嘛。如果係新約係咪？印就名氣啦。咁你偏印嘅名氣就係一啲嗱，我哋成日講啦，偏印就代表咩？3樣嘢嘅啫，就係尖，即係好特別，即係好尖端嘅嚇嗰個專門嘅。人哋講啲嘢人哋都唔識噶啦，可能。精，使呢3個字噶嘛，係嘛？尖專精，咁你就得噶啦。咁啊邊一科咧就係即係我哋唔係規限定一定只係思想家、哲學家，即係總之係好特別嘅一個領域嘅成就。嗱啱啱講呢個就好好啦，即係成名啦。咁但係亦都有啲人係思想好特別啦，或者甚至乎有學識啦，但係成唔到名，覺得懷才不遇。有啲咩命造又會係咁樣嘅情況咧？嗱，好簡單嘅啫，你命底有咁嘅本事能力啊，有咁嘅智慧啦，係嘛？但係冇運行啊嘛，即係冇頭先嗰啲。係啦，咁你譬如你即係你身弱，人哋要印啊，你又冇印運行晒啲官殺啊、傷食啊，官殺還好啦，官殺生印啦，係咪？你行晒啲傷食啊、財啊嗰啲財係黑印噶嘛，咁你點樣可以俾你即係可以懷才得遇咧？咁但係叻嘅人咧，冇機會俾佢發圍咧，佢就成日都好抑鬱噶啦，咁所以變咗可能。好容易見到啲運勢有充盈嘅時候咧，將佢嗰個思想由超脫特別變咗偏激都唔定㗎，要好留意咯嚇。咁如果既然你頭先講到話會變咗偏激啦，會唔會睇到會突然間就變埋情緒病啊？會唔會可以睇一啲歲運可以睇得到咧？都可以㗎嚇。譬如你即係冇運行都唔緊要㗎。你唔會有一啲嘅，佢最多係起鞋啫，遮彈啊。但係如果一行到啲大啲嘅忌神局啊，沖刑啊嗰啲咧，咁就將佢即係一石激起千重浪咁咧，佢就會好翻滾噶啦，變成點大家都唔知嘅。即係咪即係身旺就行重印運咁樣？冇錯啦，真係聰明啦。咁身弱咧？咩叫重咧？有局做根嗰啲咪叫重咯，身弱咪傷食局咯，財局咯。咁就有機會演變成係啦，情緒病甚至係影響自己、影響他人啊，即係發生一啲事故咁樣樣咯。《道德經》咧有句説話非常之啱嘅，就係置之於未亂啊，未出現亂子嘅時候咧，就要及早去預防嘛。當你發現自己嘅身邊一啲嘅人咧，如果係有呢一個情緒病嘅傾向咧，咁不妨咧可以即係幫佢咧做翻多啲輔導啊，開解下佢啦，咁就可以避免咗一啲唔開心嘅事發生啦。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又係我哋每集嘅緊張時間，就即係解答觀眾嘅來信啦。咁呢一位係一位女觀眾嘅來信嚟嘅。咁我就想問下師傅啦，佢就話佢呢一個八字嘅命造咧，算唔算係中和偏弱？印星強，傷食仲強嘅咧？呢啲命咧，我哋又唔算係中和嘅，而係咧佢叫做身旺嘅本來，因為佢印星丙零透干㗎嘛。係。只不過因為咧佢有個組合咧，就係有2個食局，半食局，咁佢天干有印咧。咁啊，夾硬咧就係將佢我哋叫身旺轉弱嘅，咁就你可以話佢唔係弱得太緊要都得啊，因為佢始終印星透干通根，就唔叫中和㗎呢啲命。同埋呢位觀眾咧就想問下，咁佢就頭先都有提過啦，咁佢有食同印啦，佢話咧係咪兩神對治啊？咁佢嘅日主咧，究竟又能唔能夠即係可以當係通關咧？去得令咁解？嗱，咁呢個問題咧，大家就要知道啦。咁兩神對視咧，就係話即係兩大勢力啊嘛，係嘛？咁佢印又重，傷食又重，咁都可以叫兩大勢力啦。咁而印同食咧，要通關咧，就要用比劫噶嘛，因為印生比劫，比劫生食，咪通咗關咯。咁而咧成支命咧就係冇比劫嘅，日主我哋話係比嚟噶嘛。咁我就問，咁日主可唔可以通關啊？咁我答呢位觀眾咧係唔得嘅，日主唔計數。佢要另外有粒比星喺邊個位都得，但係佢係冇嘅，咁所以佢冇得通關。跟住佢想問下啦，咁佢係咪呢個偏夫命啦？會唔會有一個橫破嘅大運嘅？咁首先咧解釋啦，就係呢位觀眾就唔典型嘅偏夫命因為佢係喜神係印啊嘛，咁係官印相生啊，我哋叫喜神有生符。只不過咧就係佢嗰個即係喺晚運啦咁所以變咗咧佢就啲運咧就係大器晚成嘅。咁至於第二個問題，佢問會唔會橫破啊？好擔心係咪啊？咁咧就係需要留意嘅，因為而家行緊咧就係丁酉運咁丁酉運咧有10年噶嘛。咁就因為係食生財咧就破印啦，咁所以變咗就係有機會㗎，因為自有又自有係嘛，咁而且三有自刑，
咁啊，傷食咧係比較係任性啊，可能自己會做錯一啲嘢，做錯決定，導致橫破，咁要留心啦。但係過咗呢個運咧，後邊呢啲就唔會噶啦，因為見翻圖係比劫嚟噶啦。明白啦。好啦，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如果大家咧都有啲咩嘅問題想請教下唐師傅咧，可以電郵俾我哋啦。咁我哋嘅電郵地址就係 comment@daoist.tv， 又或者咧寄我哋以下嘅地址㗎。好啦，下一集咧就會同大家咧講下有啲咩人容易成為感情世界中嘅第三者㗎喎。好啦，記住繼續留意我哋嘅節目啦。又或者想重溫節目，可以去到我哋道通天地嘅網站。下集再見，拜拜。